咧，我講嗰個咧就係羅馬書八章廿八節嘅。咁咧係講咩咧？就係、是、我讀個經文先嚇，唔好意思。好啦，咁就係、是、我們曉得萬事互相效力，叫愛神的人得益處，就是按著他旨意被召的人。其實真係好感謝主啊！真係當我有事發生嘅時候咧，呢句咧就好反映到我的心境，就係、是、萬事互相效力。其實喺呢度咧，真係好睇到神咧點樣可以令到萬事互相效力，而令到我咧又喺個挫折中感受到仍然係平安，經歷緊呢個挫折嘅。咁但係都好快又俾我執到山。咁喺呢度我睇到啲咩咧？就係、是、神點樣喺公平啦，同埋喺一個好恆久忍耐嘅愛裏面咧，同埋好有憐憫嘅，我感覺即係好有憐憫。就算我錯都好咧，咁佢都會因為我嘅做錯，佢唔會話責備我咯。咁我仍然可以經歷到就係點樣喺困難裏面經歷神俾我嘅平安，呢個就係神俾我恩。其實係唔開心嘅，但係我仍然覺得嗰個成個過程，我犯錯嘅過程都好啦，就係、是、感受係好平安嘅。其實自然係點咩咧？就係自己嗰、那個嗰件事就係一啲做錯咗嘅嘢。咁咧第一時間咧點睇到神喺呢一件事裏面萬事互相效力？當我其實我嗰件事一錯嘅時候咧，我初初係唔知嘅。但我有回頭望一望我所做的工作，但我好像什麼都看不到，好像如常衝了去做另一件事。但在這個過程裡面呢，我想嘗試去挽救，但是原來挽救不到的喎。那一刻呢，神又讓我醒起可以用第二個補救方法。但那個補救方法雖然是不是一個很完美的補救方法，但我都徵同我的一起做事的上司的同意之下，就叫回另叫回那另一位人士回來補救。在這裡除了很感謝主，那個其實是一個受害者來的， A 君是一個受害者。但是呢，我告訴你聽，我發生了什麼事會令到你還要讓我們邀請回來再做這一樣事件的時候呢，他很原諒我，他說不緊要啦，不緊要啦。所以在這裡好看到神給我的平安的心，就算人家即要再經歷多一次不舒服都好，他都會給我好像原諒我，就好像神原諒我。所以這裡很感謝主先啦。另外也可以看到就是、自己的、心急啦，雖然每一件事是好像做得 很忙碌，同埋同一日裡面是發生很多事，同一時間的人手是不足夠的，不足夠之餘還是有啲又落雨啦，又要開窗，又要閂窗，又要開窗，又要閂窗。因為我做嗰個工作環境，啱啱有個 case 係需要我哋要開窗處理嘅。咁但係又落雨咯，但係一落雨我哋又閂翻窗啦。如果唔係啲嘢會整濕曬。咁所以咧，跟住再遇著呢個 case 嘅時候咧，其實可以好多藉手俾我去推卸我依個錯誤嘅責任。但係嗰下神又都提醒我，忙啊，唔代表真的可以做錯的。你怎樣可以在忙裡面保持你自己的冷靜去處理事件呢？其實我回頭看那一刻，其實已經是一個其中一個提醒了，為什麼我不可以走前多一步去檢查我的、工作有沒有、遺留了呢？但是我當刻我只是回頭看，我沒有走前多一步去檢查我的工作有沒有遺留，所以但是都雖然是這樣，即我會有看到神的計劃是怎樣呢？就是如果我有走前一步看一看我做錯的事的時候，有可以即時補救，就大家都沒有事發生就補救到了。但是神即雖然我沒有做到，但是神有另一個計劃。哇，這個計劃雖然 是很痛苦，站在我的立場來計，但是我又很感謝神，因為幸好是我經歷，即我真的很感覺到好彩是我一個基督徒的經歷。因為在這件事發生了之後呢，
周邊的同事都話戥我唔抵啊，同上司講：喂，你根本就係唔夠人手。咁當其時有咁多事情發生，你唔應該怪佢咯。即係我好睇到同事之間對我嘅幫助愛啦。咁亦都睇到我其中一個上司就話俾我聽：你依件事發生咗，其實嗰個嚴重後果喺邊咧？唔係就係我表面睇到咁簡單，咁其實係可以影響。那個人本身日後嗰個方案嘅，咁即係嗰下同埋亦都睇到自己依一個錯誤咧，好似自己挖咗一個陷阱，俾自己踩唔緊要，因為你自己承擔噶嘛。但係最慘就係有同事都踩咗落，咁其實嗰個同事都好無辜嘅，因為嗰個同事其實做咗唔係好耐，亦都唔知道我哋喺嗰個環境工作需要做啲咩嘢，需要邊啲可以掂，邊啲唔可以掂。從來佢上任咁耐，冇一個正統嘅高級同事同佢解釋過，所以佢當下佢都要寫 report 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好對佢唔住。咁其實呢個同事都即係好自我噶，但係喺呢一個經歷裡面咧，我又感到神咧，真係好好啊！即係佢令到我同佢之間嘅關係係親密咗。即係我被責罵的時候，其實我有難過的，難過就是累到人咯，同埋係加添了同事之間的工作量嘅，呢個係我自己不好意思的地方。但係亦都看到神的恩典咧，真係好大的恩典啊！其實我喺呢份工作做了十幾年啦，十八九年。我哋有兩層樓嘅，我要冷靜一下先。嗰兩層樓其實咧係好唔公平嘅。上面十一樓嘅咧就係有幾間房，我哋要負責幾個老實。咁但係好唔公平嘅地方就係、是，其實睇好似唔公平啦，係、就是、實際上都係唔公平嘅，就係、是、由我哋呢啲唔應係由我哋呢、這個。不能夠真正是孭飛的人去做，但也是一個好的地方，就是其實在這個環境我們是加速成長的，看看你怎麼看，但是很辛苦，辛苦到是周身骨痛的。但是看到神給我的恩典，就是在這麼多年這麼不公平的環境，我雖然要寫 report， 寫完一次改一次，每日差不多我連續寫了四次，每一次都要更改更改更改，那我又覺得沒事的，再寫一個咯，又不是什麼大不了。但是在這個過程裡面，其實那個雖然是說不是什麼大不了，但也有一個很平安地寫完一次又一次的同事，最尾嗰次嘅改正咧，佢俾我又見到另一樣嘢嘅，就係、是、哇有少少晴天霹靂。上司同我話：哦唔好意思喎、哦，你依個 report 咧，我原本就想話你今年嗰個報告淨係寫你唔合格啫，但係對上面嗰個頭啊，唔可以咁樣聯繫，要交俾再高一個層次嘅管理層去決定點樣去處理我呢件事。咁其實我好感謝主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冇得升職嘅，我呢個位置。但係佢又因為喺我而家呢個工作環境咧，唔係話炒人就炒人咁容易嘅。咁除非我有好多次 warning letter 啦。咁我喺呢度，我會淨係我好感謝主，就係、是、就算我收到第一次 warning letter 都好啦。咁我好深信神會幫助我。不會收第三次，就算真係，如果真係我的錯而令到我有咁多次的 warning letter， 辭工亦都唔係一件唔好嘅事，因為我都好渴求，唔想做，係啦，因為好辛苦。咁但係另一個恩典就是我見到神咧係將啲人哋睇落係負面嘅嘢，對我哋嚟嘅變正能量就係、是。由原本不應該我們擔任，即因為我們是有兩層樓，上面那層樓永遠我們都好像孤兒仔一樣，有人手
咪俾一個你幫下你減輕下你工作量咯。冇人手嘅，你一個人食曬四間房或者三間房，好彩就兩間房咁樣。咁所以當你一個人做嘢要照顧咁多老細嘅時候，唔犯錯咧係都係恩典嚟嘅。就算犯錯，咁就要提醒自己下次要小心啲啦。咁但係依一個經歷咧，就係、是、原本咁多年都係我哋做嘅工作，而家轉咗啦，轉咗俾翻一個正統一個係註冊人員去做翻啦，即係將我哋嗰個工作崗位咧擺翻落十樓，唔可以再獨留兒童在家，就留翻啲即係註冊人士上翻去做翻佢哋嘅工作崗位。咁變相就係、是、好似係一個變相就係點講咧？好似係我哋爭取咗十幾年啦。上司從來都不聽，但神幫我討回公道，感謝主。所以我好看到神咧喺呢一成件事裏面，第一是俾我自己經歷。其實在呢個經歷裏面，我是學到嘢嘅。第一，我學嘢就係做嘢嘅時候要留心啦，唔可以心急啦。就算你點急都好，你都要搞清楚你嘅步驟啦。咁同埋。亦都係要有好多提，當你離開現場嘅時候，你有啲咩提示話俾同事聽，唔好亂咁掂你啲嘢啦。咁呢啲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咁亦都係自己嘅提醒咯。咁多年，因為其實我哋冇幫手嘅，我初初係近呢一年開始先有多一啲額外嘅工作人員幫手。咁所以咁多年我係慣咗就係、是、得我一個嘅時候咧，我其實我點擺啲嘢係冇人會幫你鬥噶。所以我是慣性擺低，跟住去做第二樣嘢，跟住翻嚟再自己處理翻。咁所以喺呢個件事亦都話俾我聽，你有幫手噶啦，你唔使攬曬上身嘅，你可以揾人幫你手，咁亦都可以好安靜咁處理咗你自己緊急嘅嘢，然之後再做一啲次急嘅嘢。咁即係呢度好感謝主喺呢一年裡面都俾咗好多幫手我哋，同埋都將過往咁多年辛勞嘅嘢。還翻俾一啲註冊人士，所以呢個係同埋其實呢件事好多風浪咯。風浪嘅就係好多同事都會問我唔抵嘅時候，就會同我講：喂，你其實你咁嘅啫喎，點解你可以話即係同佢講翻咯？咁但係我又覺得就係神俾我經歷就係喺呢件事裡面俾我見到係我唔可以由我。個嘅出發點睇嘢，因為如果由我嘅出發點睇嘢咧，其實我係睇落好多嘢，亦都睇落好多一啲上層好緊張，即係好著重嘅嘢。咁所以喺呢件事，我會睇翻點解上司一定要將呢件事報上俾管理層知。其實佢唔報嘅話咧，佢勉強好多麻煩嘅，因為受害者 A 君咧，佢已經原諒咗我噶啦。但他又要報喎，佢報嘅話咧，其實佢真係好煩，我都覺得佢好煩。唔係，即係我覺得我帶俾佢好多麻煩，就係佢寫完一次嘅 report， 跟住佢俾管理層睇，管理層睇完咧彈翻落嚟話唔得咁寫，又要拋翻俾我再寫過。跟住我寫完之後，我再彈俾佢，跟住咧再俾管理層睇，管理層話又欠缺啲嘢，我又彈翻過嚟。咁其實你喺呢個過程咧，我係累到佢做咗好多嘢嘅。咁但係我亦都會睇到其實。原來我呢個錯誤係牽連神講，唔係淨係我錯咁簡單，係會累到上頭啦，要幫我寫 report 啦，因為我唔可以直接寫 report 嘅人嚟嘅。咁亦都累到同事無辜受牽連啦，咁更加會令到我平時照顧開嗰啲老細啊，同埋註冊人士多咗好多工作量，因為我唔可以再直接處理。那些物件啦，每逢那些物件嚟到的時候咧，舊時係我哋做嘅。咁而家唔得啦，我要 call 翻個註冊人士翻嚟做翻。咁所以係增添咗佢哋好多麻煩。咁甚至乎咧喺房裏面啲老細都話：啊唔使咯，唔使等嗰啲註冊人士，你同我整得噶啦。我話對唔住啊，我唔可以咁樣做。我都係問翻註冊人士幫你嚇咁樣。咁變咗其實我其他同級嘅同事都要。
都要同我同一樣要 call 翻啲註冊人士去處理翻咯。咁所以其實係加添咗好多人嘅麻煩，但係都睇到誒俾翻個公平我哋呢個階級咯，因為我哋呢個職級咧成日都係講咗好多次，但係上頭都唔會理我哋，我哋話唔夠人手。可不可以11.9派多個同事上嚟？因為在上面十一樓做的嘢係工作量多很多嘅，咁但係佢都話唔得，我都冇人，但係下邊有成四個人咯，永遠都有三至四個人做六間房或者七間房，但係上面永遠都係得一個人做三間房或者四間房，咁所以其實係好吃力嘅。咁但係而家調翻轉啦，而家由翻註冊人士上去做的時候咧，咁就唔同曬講法啦。註冊人士辛苦的嘛，咁樣做，大家都知道辛苦嘅。但係當佢哋自己去經歷嘅時候咧，咁佢哋高層都係註冊人士嚟嘅，咁佢就會好自然都會盡量都會派多個人上幫佢哋手。咁我哋變咗係唔同舊時啦，即係冇咁舒服噶啦，都係有可能兩個人做六間房或者七間房，咁上面就有兩個人做四間房或者三間房，咁就而家就變咗其實。都是好的，以後都不用好像孤兒仔一樣在上面叫天不應叫地不聞一樣，也試過就是我們有同事見到有些人很鼓噪，就是那公眾人士很鼓噪的時候是鬧爆，去打下去找阿頭都不肯上來求，都不上來求救幫手，都是靠我們自己怎樣用我們去平復那些民眾，繼續安然地等候，這個其實都是一個經歷來的。所以無論我就算背個鑊是怎樣都好，我都覺得我好看到神是陪著我的，因為我整個感覺我是知道出事是大鑊的，但我都覺得很平安很平靜，只是連牽連到其他人的時候會有些不開心。咁咧，羅馬書8:28呢、這個經文咧講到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就係按他旨意被召嘅。咁呢個經文咧，解釋嘅經文就係乜嘢咧？就係、是、喺所有嘅事發生。咁咧，我用呢個比喻啦嚇，呢、這個影響到呢啲物件啊呢度。咁咧就比喻呢度有不同嘅物件啦。咁有不同嘅物件咧，就有。就是我們發生的事了，在我們周圍周時都有不同的事發生著，那神就會透過這些事情來到在這些事中間去祝福我們，幫助我們，叫愛神的人得益處。這個就是神這個經文大致所說的，就是無論你發生幾件事，神就會在這些事中，祂會在你心中做工，在環境做工，去祝福我哋，就係所有愛神嘅人都得到益處嘅。咁呢個就係解咗個經文咩意思。好啦，咁發揚神性情係乜嘢咧？就係我哋用神嘅角度去諗，神為咗要做呢樣嘢嘅時候，佢有啲咩心態，有啲咩恩典，有啲咩計劃。咁咧就點樣睇咧？就係話，當呢啲事咁多事發生啦，都係有一個人喺度，喺呢啲咁多嘅事情發生。咁咧，亦都可以話大部分嘅情況都牽涉到人嘅罪啦，人做錯嘅嘢啦。咁又整到啲事情好和妥、好亂、好多困難，或者佢遇見不同嘅困難。咁如果人嚟講咧，我用對比，有時我哋講神咧，亦都可以用人去對比嘅。當人喺不同困難咧，即係見到另一個人喺不同困難，我哋有啲人就會咁嘅，早一早話你噶啦。叫你不要做你又不聽話，所以等你自己自作自受了，即是人就會有這些判語，還有會有一些負面的看法，還有一種也都抗拒他的心，或者不肯饒恕他的心，即是如果人呢就會用的，但是神就不是的，神就是很美善的。他怎樣呢？他見到你發生所有事呢，神的心態是什麼呢？他立刻會出我可以做些什麼幫他。當然神的智慧根本已經想完了，不過即我們用人的觀點，就是神就會那種心態，我可以做什麼，就是他有這種心去祝福他，然後他就會去想，即是在神來說是根本即不用一秒鐘已經想完了，即人就要想，他已經
定義啦。當呢事發生，雖然呢個人又做錯，有好多發生嘅事，或者人哋對佢唔好嘅嘢，但係神咧已經有呢種心啦。第一接納佢啦，第一係接納，第二咧就係愛佢，想祝福佢。咁咧，然後咧，佢就神咧就會耐性地感動佢，等佢知道啊，我係愛緊你嘅，我感動你嘅，我帶領你嘅，又指引佢點樣悔改啊，指引佢點樣去處理啲事情啊，主你幫助引導佢點樣喺呢啲事情學習啊。咁咧引以至佢咧經過呢件事之後，佢就會睇到啊，有神真係好啦，有神咧我就。雖然咁多困難，神都會祝福我，並且會幫助我施恩俾我。所以我哋諗神嘅聖靈咧，諗埋佢點樣接納人啦，即係呢個經文點樣接納人啦，佢點樣好想祝福佢啦，佢亦都有佢嘅智慧，能夠計劃不同嘅嘢喺呢個人身上發生，對佢有幫助。同埋咧，佢有呢個能力喎，喺佢個裏面做工，同埋喺周圍嘅事做工，以致佢會得到益處。佢有呢個智慧，有呢個能力。人有時咧，第一冇呢個智慧，第二咧冇呢個能力。你有呢個智慧，想做一樣嘢做得好，但係你可能做唔到出嚟。即係如果打波都會咁講嘅，即係有個人佢打波，佢諗住咧，我球波要打去你嘅左啊，你嘅右邊。佢想打波打唔到，即係我諗你打波踢波周時都會咁。我想踢去嗰度都踢唔到，嗰即係塌跳，即係叫塌跳。但是神咧，佢第一有呢個智慧諗到，第二佢有呢個能力諗到，佢有呢個愛心，佢有呢個接納性，佢做到。咁咁樣啊，明白神嘅性情有咩幫助呢？好大幫助，就對啊，神真係好啦。人人都可能批評我，但係你咧就即係你係包容，你係愛我、接納我，同埋俾有恩惠。係啦，並且計劃點樣去幫翻我啊！即係你見到個人，譬如話你見到個人整到哇好惡妥，好多困難。你有時話：你搞我，我唔諗啦，我費事諗，我冇時間諗，我唔識得諗，我幫唔到你。即係人會有去傾啊，但係神咧就會同佢諗曬，又感動佢改變佢。當你明白神咁好咧，我哋就會更加話神啊！你真係好，無論發生咩事，無論邊個錯，我有冇錯，人哋有冇錯。都好，你都是定義祝福我的，那我們就會有信心了，還有放心了，將來有什麼事發生，我們都知道神知道的，神一定有計劃的，就讓我們更加放心走我們的路，有什麼事發生都不要緊，也對神有更加喜悅的心，有更加相信祂一定搞定，並且也都激勵我們更加要聽神話，不要進入那麼多麻煩，然後等神去搞定，而是未有事情發生，就盡量行喺神完美嘅計劃，就唔會引起咁多事啦。即係呢個經文可以引致我哋明白神嘅心咧，同埋佢嗰種能力，佢嗰種嘅智慧，佢嗰種愛、忍耐、接納，以至咧我哋遇到咩事都唔怕。同埋每一次我數算翻有啲事情發生，都係對我益處，我就更加感激神嘅愛啦。咁呢個咧就係將由呢個經文發掘出神嘅恩典，但係呢個思考模式是不容易，因為這個不是人的思想模式，人是不會這樣同神去想東西的。我感謝神，就是我經歷聖靈之後，我就想到為什麼每次經歷喜樂呢，就我就想到就是神本身就是喜樂，所以祂每次來給我喜樂，我就開始去想很多樣，我的經歷都是神在做東西的。然後我就開始認識聖經，我就發覺聖經是講了很多神的工作，不過很多時候我們探索只是探索些少，就冇探索神嗰個美好啊！即係應該最應該要發掘咧，聖經裏面咧就發掘神幾美好啊！咁而啊對比啦，人嘅分享咧好多時咧就會講咗好多人嘅嘢，就好少講神嘅嘢喎。啊嗰次我點樣困難麻煩啊？啊結果又解決咗喎，咁係好喎，呢個係好事嚟㗎，好多麻煩好麻煩。解決了又有進步喎，有提升喎，呢個係好。但係當我哋講呢嘅時候，每一件事諗翻神係要做乜，以致呢件事對我有提升，咁呢個先係發現神性情。譬如你話喺個公司嗰度做嘢，本來好困難，但係結果後來咧事情更加得到一個美好嘅解決方法。咁咧即係話咧神咧就喺呢事情發生咧，佢唔單止係唔計較，佢又定義去
佢又憐憫你啦，愛你啦，關心你啦，然後佢就定咗一個計劃，點樣樣使用呢件事，結果對你有益處。咁你即係每一件事發生咧，我哋都會諗翻神個心係乜嘢，神有啲咩計劃，神有咩恩典，以至呢件事對我最終有對佢益處。即係分享嘅時候，唔好淨係講人嗰度，即係好多人分享都係咁噶。咁啊，最後講感謝神，多謝耶穌，哈利路亞，咁啊，就講完噶啦，就冇數算到神為咗要咁樣幫我，佢要做咩啊？用一個另一個例子，佢有個人有架車撞過嚟，即係諗住死噶啦。呢件事我真係試過啊嘛，諗住死啦，咁即係冇乜可能噶喎。但係嗰次即係我哋兩架車都係好高速度對住對方噶，但係最後咧，佢好最後佢忽然間嗰度。因為我哋對頭車嚟噶嘛，我走咗去人哋嗰個 lane 嗰度，入唔翻嚟喎。咁啊，個車對走到埋嚟已經冇得停啦。但佢忽然間，原來嗰度仲有位，佢就唰一聲走過去。咁呢個咧就係神咧，佢會見到呢件事咧，佢唔計較我嘅錯啦。佢咧就喺度，佢又愛我又憐憫我啦。因為我心已經喺度諗神啊，我唔知道而家就係要嚟天堂咁快，我就。都未到時候，即係好似好多嘢都未想做都未做，而家諗住，所以而家咁快完啦已經。但係神咧，佢又俾我睇得到，即係第一就係救我啦，即刻俾條路出啦，有出路啦。咁第二咧就係佢想我俾我睇到，你今日唔係侍奉，係全部俾你，你全部都可以冇嘅。不過而家俾個機會，咁呢個就係俾我一個好大嘅教訓，就係。一個很大的教導，同埋更加珍惜我而家有呢個機會係很大的恩典。即係我會由呢件事，我諗到神的心是乜嘢，神做乜嘢，呢個就是我哋講嘅嘢。每一次有咩事發生，都諗下神的心態，神點樣想祝福我，神用咩方法，用咩智慧，用咩能力，能夠達到佢嘅目的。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越睇神咧，就越覺得佢美好，越覺得美好咧，我就越中意神，就越願意行神嘅路，就越願意將生命。全俾耶穌使用，咁咧就越係咁嘅時候咧，就越係即係我哋講出咩都榮耀神啊！人哋聽完咧，哇！即係覺得我哋嘅神真係好不得了。呢個就係個目的啦，就係榮耀神，同埋咧宣揚下照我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